家好，一鋪。大家好，Jason。想要無遮擋嘅景觀，又要高得房率，仲要交付標準靚，生活配套齊全嘅話咧，就可以留意下我哋今期要介紹嘅五洲家園啦。咁我哋樓盤嘅位置咧，其實係處於珠海斗門湖心路最中心嘅一個位置嚟噶。所以五洲家園嘅話，其實喺呢一個片區嚟講咧，一直以嚟都係賣得好好嘅。咁佢最吸引我哋嘅咧，就係兩個點嘅啫。第一個係佢嘅產品真係好實用，每一套都可以做到100%嘅實用率啦，同埋我哋嘅交付標準咧，令大家好省心省事嘅，亦都係我哋呢一個片區交標最靚嘅一個品質屋苑嚟嘅。咁第二個嘅話咧，就係我哋嘅配套啦，因為佢喺湖心路最中心嘅一個位置，所以落樓嘅話咧，你步行已經可以行到邊啲啊？我哋嘅情侶路啦，咁我哋嘅商場啦，同埋茶樓啦、食肆啦、買餸啦，全部都係可以解決晒嘅。咁我哋今期加推嘅咧係4座嘅最後一棟，仲要係獨棟嚟嘅，就係我哋嘅30座啦。30座嘅話，比以往嘅產品嚟講，佢嘅梯戶比低咗，係2梯4戶嘅，仲要係一個單邊位。嗱，咁大家睇翻呢個30座咧，你望出去個開揚嘅程度咧，係咪好開揚舒服咧？因為目前斗門湖心路呢一邊咧，亦都係缺少呢啲開揚程度嘅高質量嘅一個戶型。冇錯啦，嗱，咁我哋30座嘅話咧，你坐喺個客廳度會望到啲咩景觀咧？就係前面嘅呢一片白藤湖嘅景觀啦。可能我哋依家喺1樓，大家冇望得唔係好震撼。但係等下上到示範單位，大家望落嚟嘅感覺咧，就完全唔同噶啦。嗱，咁啊可以滿足到咧，你喺屋企有個好舒適嘅環境啦，落到花園咧就有個高品質嘅花園啦。咁然之後周邊嘅生活配套咧，亦都係行路就可以解決晒噶。咁我哋30座嘅話咧，其實佢主要就賣緊2個戶型嘅啫，2梯4伙嘅，主要係108方同埋107方，但係佢真係好實用，每個積咧都可以做到有4.7米嘅一個大客廳啦，同埋係有個4房嘅單位嘅。咁我哋而家就喺佢30座樓下嘅呢一個位置，咁佢呢一座嘅話咧，好快交樓，仲要係唔需要等下準現樓，今年年底就可以交付使用噶啦。咁然後大家可以睇睇呢一個咧，就我哋而家4期嘅一個花園嚟嘅。咁前面呢度咧係會有一個空地啦，咁呢笪空地嘅話係五洲家園嘅一個別墅地嚟嘅，所以話佢後期再起埋出嚟嘅話咧，其實都係好矮嘅咋，就只有那麼3-4層高咯。唔會。大家可以參考佢1期。1、2期嗰啲別墅就係大概只有4層高咁上下嘅啫，所以我哋買30座，你無論買107、108都好，你揀10樓或以上就一定係望到開揚舒服個景噶啦。不過我哋嘅示範單位咧就做咗喺個鳳凰層嘅，就會望到整片嘅一個白藤湖景觀好靚啦。咁啊住喺我哋呢一個樓盤嘅話，佢個位置咧，嗱，我哋行路嘅話就可以行翻去嘉禾城廣場啦，對面就係喜宴海鮮路啦。咁我哋呢個片區仲可以用到邊一啲配套咧？咁你10分鐘嘅車程咧，就可以去翻我哋嘅白藤頭海鮮批發市場噶啦，包括我哋嘅萬達廣場啦，斗門最大嘅商場下隔籬咧就遵醫五院3甲醫院嚟嘅。咁10分鐘咧，亦都可以去翻我哋金灣嘅華發商都噶啦。咁然後30分鐘嘅時間，一定係可以翻到我哋嘅港珠澳口岸噶啦。咁所以就步行嚟講又好，出行嘅時間嚟好，其實都係方便嘅。咁仲有就係如果你係想揾翻啲後期瑣碎嘅事情比較少嘅，交付標準比較靚嘅，咁其實五洲家園好適合啊，因為佢個交標一直以嚟都係真係做得好好嘅。成屋嘅訂製啦，咁啊冷氣啦、洗碗機啊啲全部都已經係配齊晒噶啦，同埋衣櫃、藝術7天鵝絨都幫你整好埋，基本上可以實現拎包入住咯，就買翻少少嘅家私家電就已經夠噶啦。嗱，咁然後再睇翻我哋成個花園啊，咁花園嘅話咧都係五洲家園佢好特別嘅一個點嚟嘅，因為佢係一個中式嘅園林啦，然後佢係種咗好多嗰啲大齡樹種嘅。嗱，大家冇見到呢棵樹啊？係啊，係咪特別大啊？成8棵呢咁嘅大齡樹種咯，從100年到500年嘅都有啊。咁後我哋每一座樓咧，佢都可以直達車庫嘅。咁呢啲咧，其實佢做嘅係一個陽光車庫嘅透光井嚟嘅，所以就地下車庫佢啲光鮮程度啊、光亮程度啊，就會做得比較好啊。同埋佢印證咗咧，入住咗之後個小區個乾淨程度啊，大家見唔見到啊？佢物業都做得唔錯噶，佢前2年仲攞咗一個獎噶，就係斗門最美小區獎。我以為長命獎添，啲樹長命啲噶嘛。佢攞咗一個獎噶，嗱咁隔籬呢個位置咧就已經係嘉禾城嚟噶啦。
所以就我哋真係離嘉禾城廣場就好近咯。如果大家上湖心路呢邊揾翻個大型屋苑啊，要配套嘅，要景觀嘅，都要品質嘅五洲家園嘅30座咧，大家就可以關注下啦。咁佢目前嚟講咧，未係正式發售噶，未正式加推，但係已經係開放示範單位噶啦。咁如果有興趣嘅，就可以提前約翻Apple同埋Jason過嚟現場呢邊睇睇下。咁我哋都會有翻呢一個高額嘅粉絲會贈俾大家嘅。嗱，咁啱先講到前面嘅呢一笪地咧，佢會起別墅啊嘛，起出嚟嘅效果就係嗱，你見到前期嗰啲咁嘅。係啦，而家我哋嘅別墅產品都有賣緊嘅，不過好貴啊，800幾萬嘅毛坯，1000幾萬嘅精裝，係唔值，個別墅唔值，但係高層嘅平層咧就非常之值啊。係啊，平層嘅單價咧而家未有具體嘅一個價錢啦，但係得房率啊、交標啊嗰啲全部都有升級嘅。嗱，大家睇下呢個花園係咪好乾淨舒服？所以咧，佢預計嘅價錢咧，大家可以參考翻佢以往賣緊嘅價錢。有好多人都會話，我可能攞18,000買斗門，人哋話，你咪傻啊！但係你可以咁樣同佢講，你入嚟睇睇我個花園，入嚟睇睇我個交標同埋個景觀先。即係賣得貴係總有佢嘅原因咯。係啊，貴有貴嘅價值啦吓，咁所以大家都可以過翻嚟呢邊對比下。主要就係呢個樓盤其實之前咧都冇乜貨可以揀噶啦。係啦，即係之前就得翻少少嘅啲細單位同埋啲複式單位啦。咁嘉禾城又係冇貨啦嘛，得翻幾套嗰啲未貨嘛，佢下邊嗰一期又未起，咁所以呢一個嘅話，應該即係加推之後嘅話咧，佢嘅反應會賣得唔錯啊。咁啊，大家可以睇翻我哋前期嘅樓宇。嗱，咁我哋嘅外立面咧，全部都做得好靚嘅。嗱，有冇發覺咧？我哋房間嗰啲玻璃啊，折射噶，佢嘅隱私性其實係做得好好嘅，同陽台嘅玻璃係唔同嘅。係啊 ，OK， 嗱，咁啊，再帶大家睇下個花園先。佢嗰啲垃圾桶嘅管理咧，其實一直以嚟都做得幾好嘅，好整齊，好乾淨啊。咁然後就即係會有啲涼亭啦，俾啲業主喺度坐一坐咁。好多小朋友喺度玩得好開心嘅。嗱，咁同埋佢五洲家園嘅學區都係唔錯嘅，省一級嘅學區嚟嘅，因為前面咧就係齊正小學同埋西湖小學嚟噶嘛，所以好多本地人都係好認可呢一個地段咯。係啊，嗱，咁如果你想揾翻個方便嘅、有景嘅、有實用嘅、裝修又靚嘅，咁五洲家園嘅30棟一定要睇睇啦，因為佢嘅景觀嚟講咧，對比我哋以前賣開嘅29、28座，佢會再褪出一啲，而且係一個獨棟嚟嘅，即係等於每一套都係一個單邊位啦，都可以望到好靚嘅白藤魚嘅景觀。而家帶大家上去示範單位睇睇先，轉頭見。Hello， 大家好 Apple。Hello， 大家好 Jason。我哋而家翻到咗30座嘅示範單位啦，而家嘅位置咧就喺28樓嘅，然後總層高咧就係30層高啊。佢呢邊嘅佈局咧就係2梯4房嘅一個設計嚟嘅。咁其實就2個戶型嘅啫，分別係我哋嘅01同埋02戶型咧就係108平方嘅。咁然後03、04嘅話咧就係107平方嘅，相差咗1個方，但係2個唔同嘅一個格局嚟嘅。但係咧五洲家園話一直以嚟佢嘅實用率都係好高噶嘛，好似我哋嘅呢一個產品咁108方咧，佢係做到4房嘅單位啦。個廳嘅開間居然係有4.7米嘅。咁然後我哋見到藍色嘅呢一個部分嘅話咧，即係基本上係我哋成個廳啦。咁佢有一半咧係屬於我哋嘅贈送空間嚟嘅。咁呢套咧都係我哋嘅家父標準啦。咁你搬唔喐嘅嘢嘅話咧，全部都係有嘅。所以五洲啲交標嚟講嘅話，一直以嚟都係做得好好噶。好似我哋嘅裝甲門啦，嗱呢個門。就我哋嘅交標啦，咁佢呢個智能鎖嘅話咧係7合一嘅，呢個功能係超級多噶。然之後一入到門口嘅話，首先佢呢個位置咧係會有一個入戶花園先。呢個入戶花園就真係好好用啦，因為就好多一個雜物啦，或者係鞋櫃啦，咁都可以放喺呢一個位置啊嘛。但係佢都有採光窗俾我哋。係啊，呢個採光窗嘅話，佢會比較大下，咁當然就望翻我哋隔離嘅29座咁樣咯。冇錯。Okay. 但係咧，我哋如果30座要揀108方，就一定要揀01，就我哋依家望出去嘅感覺。點解咧？等下同大家講。等下提到個陽台就知道啦吓。咁樣入翻嚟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廚房、飯廳同埋客廳啦。咁我哋就可以先睇下飯廳嘅呢一個位置先啦。呢個飯廳，咁佢就係做咗一個邊櫃嘅，即係我哋嘅餐邊櫃啦。咁你再擺翻張長形嘅台，或者係大少少嘅，你褪出嚟啲都係冇問題嘅。咁啊，交樓標準嘅話咧，就五洲嘅交標就真係一直以嚟都做得好高嘅，係好令人放心、省心省事嘅。因為成屋嘅一個冷氣啦，我哋嘅護牆板啦，包括藝術漆啦，全部都係訂製做好晒嘅啦。仲有天鵝絨藝術漆喎，而且用嘅全部都係品牌嚟㗎。冇錯。係啊，跟住就睇下我哋嘅呢一個
廚房位啦。廚房嘅話，我哋嘅交付標準咧都係呢一個4節門嚟嘅，咁就保留咗更加大嘅一個出入口啦，會更加大氣闊落嘅感覺吓。咁係我哋上下訂做嘅呢一個櫥櫃，全部都係我哋嘅交標嚟啦。咁後呢個抽油煙機咧，同埋煮食爐咧，就係用方太嘅呢個品牌嘅，加埋我哋嘅呢個消毒碗櫃啦。咁呢度仲有個洗碗機啦，全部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嚟噶啦。然後一個大嘅星盤前置嘅一個淨水器，全部都係交標嚟嘅。咁唯一要彈一彈嘅就係佢可能呢個廚房嗰個窗嘅話咧，佢做唔到向出邊嘅一個明窗啊。咁佢喺呢一個位置係會向翻我哋嗰個入戶花園嘅，但係佢嘅空間嚟講咧就比較好用嘅。咁所以到時候咧大家就要留意下你做鞋櫃嗰個材質啦，用個好啲嘅材質。冇錯。但係咧，佢嘅108，佢俾你個廳堂開間4.7米。呢個開間真係好正啊，有4.7米嘅開間啊！咁前後嘅一個護牆板啦，雙眼皮嘅一個天花啦，咁全部都係做好晒噶啦，所以就真係可以實現到拎包入住啊！咁而且咧，好快交樓，今年年底12月就已經交樓啦，所以都係一個準現樓嘅一個狀態嚟嘅。而且五洲家園咧就好耐冇加推啦，咁佢前期仲有少少貨尾啦，同埋有啲複式產品同埋別墅產品啦，咁但係嗰啲總價都會去到比較高吓，所以即係而家佢呢一個開示範單位個階段嚟講咧，熱情都好高啊！然之後出翻嚟呢一邊我哋嘅陽台，首先佢係會有呢一個落地嘅趟門嘅，咁然後出邊嘅呢個窗嘅話咧都係幫我哋封好咗噶啦，咁亦都可以再做翻個通鋪都冇問題啊！拆咗呢個去做個通鋪，個廳就會更加大啦。咁我就帶大家出嚟睇睇，我哋點解話要選擇01啦？睇翻而家01嘅景觀先。咁而家眼前望到嘅呢笪地嘅話咧，都係五洲家園嘅一個別墅地嚟㗎，咁所以就佢無論點起都好，起好之後係點咧，就好似隔離嗰啲咁早期嗰啲別墅人就係得咁高嘅啫。所以大家可以參考佢1期嗰啲別墅嘅高度。所以就唔會有遮擋咯。呢度前面係點都遮唔住我哋㗎啦。咁你望翻出去正面嘅話咧，就可以見到我哋嘅白藤湖啦。仲有望翻我哋斗門嘅方向啦。仲有遠遠地可以望到我哋嘅金灣嘅華發商都㗎啦。咁從呢邊入翻金灣華發商都嘅話咧，個車程大概都係10分鐘出頭嘅啫，就好近啦。咁然後呢一邊嘅話咧，都要同大家講一講，呢一邊嘅視線嚟講嘅話咧，係會有少少嘅遮擋嘅。但係如果大家揀01嘅情況下咧，俾我哋嘅02嘅受影響係會細翻啲嘅。係啦，即係相當於我望呢個開陽正前方先，呢度唔喐嘅。冇錯，就相當於我指緊嘅呢一度係永遠保留嘅。大家見唔見到我手指啊？呢度會到時會有高層。咁佢擋咧，佢向上起咯。但係我哋會望到前面呢個外海。啲水流入嚟，呢邊仲有山景望咧？呢邊仲有山景，所以你房間都擋唔到咧？係啦，點解揀01就係咁解？就係啦。咁雖然呢一度嘅話咧，佢就會有起樓下，咁因為呢一個咧就係五洲家園嘅一個6期嚟嘅，咁佢就會咁樣起過去啦，並排，你就當佢咁樣並排起過去，但係咧佢都會有啲罅嘅，唔會擋死嘅，而且係側面啊，佢受影響唔係咁大，主要係我哋保留咗正面嘅呢一個景觀先，所以就都係望得好遠、好開揚嘅一個景觀嚟嘅。係啦，係啊，所以佢108個廳堂，哇，實用性空間大到。4.7米嘅廳係咪啊？同埋佢最緊要咧，佢嘅交標咧，好似家健康城。交標係靚嘅，不過咧就加咗入單價嗰度嘅。冇錯，因為五洲家園賣得貴啊嘛。咁但係佢真係俾到咗呢一個相對應嘅品質我哋啦。如果唔係啲消費者唔會埋單噶嘛。咁如果係煩惱裝修嘅，又注重呢一個裝修品質嘅，咁呢啲一步到位啦，就真係啊。咁當然啦，你除咗話好似佢嘅護牆板咁，你睇翻呢一啲藝術漆，自己做都唔平嘅。成屋個啊？係啊，呢個係天鵝絨嚟噶，仲有啲閃閃發光咯。咁嚟到現場睇嘅話，佢啲質咁就事實係好靚啦。OK， 咁入翻嚟呢一間房先，佢108方咧就不但只有個好大嘅廳，有入戶花園，而且仲有做咗4間房嘅功能區俾到我哋嘅。咁房間嘅交標嘅話咧，佢呢一間房係比較細嘅，咁所以咧就會攞咗嚟做榻榻米，咁會佢個功能上面會更加好用啊嘛，收納上面會更加好用啊嘛。上面係訂製嘅櫃啦，下邊係張床啦，咁仲有埋呢一啲咁樣嘅收納空間嘅書台啦、衣櫃啦，咁全部都係我哋嘅一個交付標準嚟啊，加埋牆身呢啲，全部都係有嘅。咁由呢邊望翻出去嗰個景觀嘅話咧，其實同我哋嗰個客廳係一樣嘅，所以呢邊個景係真係冇影響噶。呢個景觀真係超靚，起碼有私隱性先。所以你一排過個廳個房，
就唔會朝南嘅都係望呢一個景啊。係啦。OK， 然之後呢一邊咧就嚟翻我哋朝北噶啦。咁呢間房都係做咗啲榻榻米嘅，咁就會將嗰個空間利用到最大化咯。嗱，咁呢一個咧，因為佢會望翻另外背脊嗰戶啦，所以景觀嚟講可能就會差少少，但係就即係而家咁樣嘅陰陰地天嘅話咧，你可以見到佢嘅能見度係 OK 嘅，即係採光面係夠噶嘛。今日落雨喎。係啊，就係冇乜景咯。咁啊，實有呢啲情況嘅。係啊，即係你唔可以話佢完全完美嘅。係啦，冇錯啦。嗱，咁嚟翻呢間房又靚啲噶啦喎，所以嗰間細少少嘅房咧，你可以攞嚟做功能房啦，或者客房都 OK 吓。咁呢邊入翻嚟嘅就我哋第三間房啦。咁衣櫃啦，咁咧已經係擺晒啲尾半嘅床，成2米嘅床都係比較大嘅啦。但係佢冇飄窗，所以咧你可以做到3邊落地。咁由呢邊望翻出嚟景係 OK 嘅。呢邊就會望到嘉禾城啦。嗱，隔離嗰個小區就係嘉禾城噶啦。望到佢嘅一個遠景。咁正面嘅話咧，就會望翻我哋早期嘅別墅啦，同埋我哋未來嘅一個別墅啦，同埋遠處嘅一個景觀啦。咁所以呢間房嘅景觀都 OK 噶，幾靚嘅。同埋佢獨座啊，佢獨棟，所以咧佢兩邊都有光線入。每一戶都即係同比以前嘅相比嘅話，佢就每一戶都等於係個單邊位咯，因為佢冇樓啊嘛，隔籬冇遮擋啊嘛。咁啊嚟翻呢邊咧就係洗手間啦。呢個係我哋嘅客位嚟嘅，咁全部都係做好晒噶啦，呢全部都係交流標準嚟嘅，就除咗呢一個拎得走嘅咯。咁嘅鏡櫃啊，啲全部幫大家做好晒嘅，同埋佢嘅啲涼霸全部有齊晒噶啦，浴霸嗰啲全部幾大？係啊。哦。OK， 嚟翻呢邊嗱，咁開關插座啲全部就施耐德嘅，仲有嗰啲品牌都係一如既往咁靚咯。然之後嚟翻呢一邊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主人房嘅話咧，佢入門口呢度可以做一個衣櫃。呢個衣櫃都係比較大嘅。咁啊，入邊嗰啲燈帶嘅話咧，都幫大家係加好晒噶啦。咁所以你就開衣櫃攞衫嘅時候會方便啲咯。同埋佢哋係膚感版嚟嘅，唔差嘅啲衣櫃。同埋佢啲材質好靚，材質好靚，而且你睇翻全部係一門到頂啊嘛。係啊，咁我哋嘅層高嘅話咧，淨層高嚇，咁就係有3米嘅。咁裝修完之後，大家見到嘅呢一個效果嘅話咧，佢都有2.85米㗎。咁所以高度嚟講都 OK 嘅。咁啊，房間呢度咧係有個智能馬桶嘅。嗱，佢鏡櫃嗰啲細節係做得比較好嘅，因為全部係訂製到邊位㗎嘛，唔會留翻條罅位咁浪費咯。咁然後呢邊企崗位咁全部都係比較闊嘅，所以我覺得呢個108方嚟講嘅話咧，佢雖然唔係一啲新規嘅產品嚇，但係佢嘅實用率都係好高嘅，做到100%噶啦，咁都好實用嚇。咁呢一個咧就係控制翻我哋上面嘅呢一個我哋嘅浴室部咁樣嘅功能啦。可以調大風啦、細風啦，同埋抑菌都得喎。呢個幾高級啊！你見到個浴室寶咁鬼死大嚿，係啊，佢仲可以調中溫喎，係啊，即係暖暖地又得，熱啲又得。未用過正如頭先有個衣櫃之後咧，我哋呢邊咧個主人房有幾大？因為主人房你就唔需要再咁擺設咁多嘢啊嘛，咁你可以擺張好大嘅床，有個好闊嘅落地空間啦。咁你將個櫃再實用啲嘅話咧，其實呢一個位置開始，咁你可以做翻一排櫃過嚟嘅，即係從門口咁樣一做一大排衣櫃入嚟嘅話就好勁噶啦。咁啊真係可以擺好多嘢噶啦，或者係再做多少少呢個位置咧，依然保留翻一個梳妝台都 OK 啊。呢個主人房真係好用嘅。咁主人房都係做埋天花噶啦，咁冷氣成屋嘅冷氣係全部有齊晒嘅。咁主人房嘅呢個景同我哋主露台嘅景就一樣嘅，所以我覺得呢一個30座嘅景又好靚啦，位置又好靚啦，戶型又好靚啦，所以就真係啱啱開放呢個示範單位嘅話咧，無論係啲行家定係啲客戶嘅熱情都好高啊！日辦房係超多人啊，我哋都等咗好耐先拍到嘅。咁佢而家咧就係一個前期開放嘅階段嚟嘅，咁大概咧就會喺8月份左右會開賣吓。咁目前嚟講嘅話咧，佢係未出呢一個價錢嘅。咁大家如果想喺湖心路呢一邊揾翻個高品質嘅屋苑嘅，咁又唔想自己去繁瑣咁多嘅，咁大家就可以睇翻呢個五洲家園啦。主要就係有大家想要嘅景觀吓，咁又係準現樓，唔需要等嘅。咁
仲有大家想要嘅一個配套，因為大家都知道梧州佳園就係嘉華城隔籬啊嘛，咁我哋嘅配套係用咩咧？就行翻去嘉華城廣場咯，對面就係喜宴嘅海鮮路咯，咁樓下嘅話亦都有呢一個成熟嘅街鋪俾到我哋吓，咁有興趣嘅觀眾朋友啊，就可以聯繫翻我哋啦，咁啊可以提前先過嚟呢邊睇一睇啊，咁到時候開賣嘅時候咧就可以優先揀翻個心水嘅樓層，因為大家如果係買呢一座貨嚟講嘅話咧，一定係偏向揀高層嘅，越高景觀就越靚吓。OK， 咁睇完呢一個108方嘅，帶大家睇埋細一個方嘅107，邊個會啱大家心水多啲？轉頭見。Hello， 大家好，Apple。Hello， 大家早晨。咁我哋繼續睇翻呢一個戶型吓，04咧就係107平方嘅，咁然後03嘅話咧都係107平方嘅。咁如果係中意呢個積嘅情況下咧，我哋就會建議揀04啦，因為04相對嚟講咧，佢對後期嘅景觀係冇咁大影響嘅吓。OK 嗱，睇下呢一個戶型圖先。咁佢嘅格局係唔一樣嘅，佢就會喺我哋嘅客廳後邊咧係多咗間書房，但係都係4房嚟嘅。咁然後就陽台係細咗10公分嘅，啊區別唔大。但係你話你想要個廳堂大咧，就揀07，唔係就係107方先啱。係啊 ，OK。嗱，咁然後就大家可以對比下呢一個格局嚇，咁入嚟嘅呢一節嘅話咧，佢都係做咗一個邊櫃嘅位置，啊呢一個咧係鞋櫃位嚟嘅，咁你間開咗之後嘅話咧，其實都係相等於有一個入戶花園咁樣嘅一個感覺嚇，咁後呢邊咧就會有翻個窗口嘅，哇呢個窗靚啊！你呢個窗一線湖景啊！冇錯。好易，有幾一線咧，真係好一線噶。所以咧，點解同大家講揀翻呢一個單位04咧？等下同大家講，都係景觀問題咯，都係景觀嚇。咁啊入翻嚟嘅話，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飯廳嚟噶啦。咁我哋嘅飯廳開間嘅話咧係有3.5米嘅一個闊度嘅。咁啊，因為佢點解就要做一個鞋櫃喺呢個位置咧？因為佢個大門口係會直對我哋嘅餐廳嘅。咁所以就大家如果想嗰個感覺通透啲嘅話咧，你可以做個屏風嘅，將個鞋櫃搬翻嚟呢邊嘅位置。正如依家門口有個人，你就會見到佢咯。係啦，咁你咪做屏風咯，將個鞋櫃搬翻呢邊咪 OK 咯。咁啊睇大家嘅設計下。咁後佢有3.5米嘅，咁如果呢邊做屏風嘅情況下咧，唔做個咁厚身嘅櫃咧，咁你想擺翻個圓台嘅話咧，佢都係 OK 嚇。咁啊入翻嚟呢邊嘅話，就一樣都係我哋嘅廚房嚟嘅。咁啊兩個廚房對比嘅話，我覺得空間感就相差無幾咯嚇。咁都 OK 嘅，因為佢係做得比較深嘅一個廚房嚟嘅，咁啊可以容納到我哋嘅一個大雪櫃啦，嗱大雪櫃呢啲啦係 OK 嘅，咁後呢一邊都係一線湖景，唔係講笑，係真係有湖景，都有湖景。嗱雖然佢唔係話真係即係望到好出嘅種啊，但係呢啲都係固定景觀嚟嘅，咁起碼就真係。全部都係水景嚟噶嘛，會比較靚嘅景觀。嗱，咁兩個積對比嘅話咧，我哋嘅107方嘅客廳咧就細咗10公分嘅，所以你基本上肉眼嚟講咧，我覺得係冇乜感覺嘅。咁同埋大家去留意翻，我哋嘅創意示範單位嘅話咧，佢全部做咗啲深色嘅搭配嘅嚇。咁深色嘅話，其實一般會顯得嗰個空間係會細少少咁啊。但係呢一個廳你係感覺到夠晒闊嘅。咁由佢呢邊咧就做咗一個通鋪嚇，咁通鋪就呢個後期要自己去改就 OK 啦。通鋪完之後嘅效果就係咁嘅，同個廳嘅連貫性會更強啲，空間感嘅話都會更加大。哇！呢個景點解揀04咧？哪怕佢以後因為呢塊地唔係我哋嘅，係嘉禾城嘅。咁哪怕佢起咗之後咧，佢唔會擋住我哋望呢一片海景。即係有50%咧係唔怕影響嘅，即係呢前面呢一笪地嘅話咧，我哋就忽略佢下，將呢啲高層全部搬晒過嚟呢邊就得噶啦。咁但係從呢一邊開始咧就唔受影響噶啦。咁我哋嘅房間都喺呢一邊噶嘛嚇，咁所以呢邊個景就會好靚咯。咁我哋而家望翻出去嘅話咧，你可能會覺得即係樓下嗰個環境唔係幾靚嚇，咁但係嘉禾城呢一期起好咗之後嘅話咧，咁啊整體面貌會整齊啲。咁再望翻前面嘅話，就係我哋嘅齊整小學、西湖小學嗰啲嘅啦。咁又沿住嘅呢一條路嘅話咧，就係斗門嘅情侶路嚟嘅。咁而家就未整好啫。但係喺珠海嚟講嘅話，大家唔使擔心嚇。佢咩唔整得好，嗰啲路係一定要整嘅。冇錯。因為情侶路係佢嘅城市封面嚟噶嘛。咁第日我哋落翻樓下嘅話咧，就可以行一行情侶路、散散步啊，行去商場又近啦，買餸又近啦。去周邊食嘢又近啦，去翻白藤頭食海鮮啊，買海鮮都近嘅。咁所以就呢一邊即使起咗樓之後，咁我哋咧就係坐喺呢度睇電視噶嘛。咁你正對住前面呢一片景係固定嘅，好開揚。係啦，咁所以點解唔好揀03咧？03就嗰一邊，
佢肯定唔夠我哋望河景多啦。係啊，冇錯，所以呢個就要揀零舍入屋。哦，唔緊要。同埋咧，啲房咧都係喺我哋呢一個方位移過去。呢個方位全部冇影響噶啦。冇錯啦。係啊，因為佢仲會再出少少啊嘛，所以唔驚遮啦。咁由佢呢一邊嘅格局嘅話咧，其實又同我哋嘅飛機會有少少唔同啊，但係就都係分開咗兩邊嘅。咁其實咧，佢呢個幾得意嘅。你呢邊咧，咁其實做翻個隱形門之後咧，呢間房啊，其實佢嘅隱蔽性咧，而家咁關埋個門係嘛，其實好強啊，私隱性，睇唔出後邊有間房嘅。咁呢度咧，你就可以，將佢攞嚟做間書房又得，或者係功能房啊、茶室啊，咁都係 OK 嘅。呢度就係我哋嘅第一間房嚟嘅。呢個櫃做得好深噶，所以呢間房佢嘅長度咧係足夠嘅。睇你屋企嘅需求，如果你話想要做個山房，你就將呢間房作為廳啦。可以改一改咯，不過就拆唔晒啊，拆唔晒係啦。OK， 然之後呢邊望翻出去嘅話，大家就係當佢望嘉禾城嘅一個遠景啊，得噶啦，望到你嘅圓凳。冇錯，小心。好，跟住入去就睇翻我哋嘅三間房。OK， 嚟翻呢邊。嗱，呢邊嘅房間嘅話咧，只要係向呢一邊嘅，都係同我哋個廳係一樣噶啦。所以其實佢個房間會更加褪出少少吓，咁所以就更加唔受後邊即係前面呢一期嘅影響咯。然之後咁樣都好靚噶。係啊，你睇下望到幾遠。係，同埋佢個交標咧，雖然呢間房唔算特別大，但係佢收納同埋佢個交付標準好高，同埋大家有冇見到咧？佢嘅所有嘅門框都係倒頂。係啊。交標係比較靚嘅，咁又入翻呢邊就睇翻嗰個洗手間啦。嗱，呢個洗手間嘅闊度咧，雖然唔會好長啊，但係佢夠深咯。咁所以你會覺得佢入邊嘅空間係好好用嘅。然之後呢個旗杆位咧，佢係一個大嘅正方形嚟噶，OK 嘅。然之後呢邊就會有一個明窗喺呢一個位置。再望翻呢一邊，望呢邊先啦。好望到個景就唔想走噶啦，望到個景就好自然咁樣想入嚟噶啦，個眼睛係離唔開呢一片景嘅，因為係而家斗門賣緊嘅屋苑嚟講嘅話咧，其實更多嘅都係望翻自己個遠景吓，咁就可以望到呢一片景觀嘅都會比較少。望到呢個景嘅話，就琴湖學院可以望到啲，都係側面望，但係佢個採光即係佢正望咧，肯定係唔夠五洲家園多嘅。係，所以就望到呢個景都會比較少啦。呢個係啱落完雨個景嚟嘅啫。所以話你如果係藍天白雲嗰陣時，呢度好靚。靚噶，望到好遠好清嘅。嗱，景又靚啦，戶型又實用啦，位置又好啦，管理又好啦，所以就五洲家園都好耐冇新貨推出啦。所以就有想喺有關注翻呢一個地段嘅觀眾朋友咧，想喺呢邊置業嘅，有關注湖心路嘅，咁就可以提前約翻我哋過嚟現場呢邊睇一睇下。因為佢賣完呢一棟嘅話咧，佢就賣售樓部隔籬嗰個啦，嗰個係我哋嘅5期嚟嘅，5期就冇呢啲景觀咁靚咯，同埋呢個係獨棟嚟噶嘛，每一戶嘅採光都會好啲。咁然後呢個主人房幾正啊，主人房嘅廁所好正，可以做個浴缸。其實你後面嗰度先係最靚嘅，佢遮住咗。呢邊望出去咧，就相當於成條哇呢個正啊喂，湖景嚟噶啦。哎呀〜得，唔緊要。呢個好靚啊，真係。廁所哇，真係剝光豬都冇人知啊。喺廁所度。唔係講笑，我係講真噶喎。係喎。佢好多公里係一啲高層都冇。係。所以呢個咧，你去廁所時可以放飛箭咯。剝一條褲啊，冇人理。唔係唔使閂窗都得嘅。然之後入翻嚟呢邊咧係有一個櫃啊，呢度一樣可以做翻個衣櫃嘅。咁你想佢嘅收納性高啲嘅話咧，同樣係從門口呢度做到入嚟都得嘅。咁但係呢邊都做到所以就哇呢間主人房嘅空間嚟講係好好用嘅咁啲櫃嘅位置咧，全部都係可以做個嵌入式嘅做咗櫃之後，佢唔會突出嚟佔咗你個空間啊嘛。咁呢間主人房嘅佈局都好靚啊。然後呢邊仲可以做多一個梳妝台或者係床尾嘅櫃書台，咁都 OK 嘅。咁佢真係整體嘅空間都比較大。大家係咪已經喺鏡頭望緊呢片景咧？呢片景嘅話咧，就會有少少影響啦。咁前面咧就係嘉禾城嘅，咁呢笪地咧就係我哋自己嘅啦，即係都係五洲家園嘅。講緊就佢嘅6期。咁呢度咧就肯定係會有樓嘅，咁但係對我哋嗰個廳嘅影響唔大啊。個廳起碼有一半以上嘅景觀係望到前面呢片景嘅。咁然後
佢呢度起晒之後嘅話咧，就會變成咗我哋係從條罅望翻呢一邊咯。係啦，即係唔會遮死晒咯，但係一定會有遮擋咯呢一邊就話。但係我會覺得個廳重要啲，即係如果房間同個廳嘅景觀嚟取捨嚟講啊，係啊。所以佢預估賣嘅價錢咧，好多人講嘅說法都唔同啊。而家未有準確嘅一個價錢吓。係啦。咁如果有興趣觀眾朋友就可以先聯繫翻我哋過嚟現場呢邊睇睇先，睇下邊個格局會比較適合大家。咁到時候我哋真係開價啦，再提前話俾大家知下，咁可以揀翻個自己心水嗰個樓層啦。咁啊，亦都會幫大家爭取到一個更加優惠嘅價錢同埋更多嗰個福利啦。同時咧，亦都會有翻我哋嘅高額粉絲回贈俾大家嘅，以及我哋售前售後嘅服務吓。咁啊，從你買樓開始啊，到你要轉首期點轉啊，同埋後期我哋要點樣開銀行卡啊？點樣去供款啊？收樓啊？驗樓啊？再後期你需要換駕駛證啊、醫保啊、辦居住證啊呢啲咁，全部交俾我哋幫大家全程咁處理好晒就。反正大家就咩都唔使諗，有我哋全程帶住大家，大家唔使驚話咩都唔識嘅。係啦，嗱咁如果係想過嚟睇樓嘅情況下咧，我哋亦都可以派部中港車去到香港接送大家噶，或者你嚟到口岸，我哋再接大家咁帶大家睇睇周邊嘅一個環境啊，等大家更加熟悉呢一邊片區嘅一個配套係點樣噶吓。咁我哋呢集視頻咧就分享到呢度啦。咁有興趣嘅真係可以先約翻我哋過嚟呢邊睇睇先，望一望先，買唔買唔緊要，我哋望咗先選，睇咗先選啦。同時都可以對比埋湖心路而家其他嘅一個屋苑。咁啊，而家最新加推嘅咧就我哋嘅呢一個三粒座啦。咁如果你想關注翻佢其他嘅一啲產品嘅話咧，其實我哋仲會有啲複式產品嘅，同埋有啲別墅產品都有嘅。不過嗰啲總價嚟講就會偏高少少下，就唔會大家都咁適合或者係中意嘅。咁呢啲產品咧就實用率比較高啦，交標又好啦，咁真係景觀上面又非常加分啦。咁賣完呢一座之後咧，佢後邊嘅5期個景就冇咁靚嘅，咁6期就真係有排等。6期有排等，有排等啦。5期就近路邊。係啊，咁因為前面啲別墅都未起啊嘛，咁所以就如果想揀最靚景嘅，一定係呢一棟啦，又係獨棟嚟嘅。咁有興趣嘅就可以聯繫翻我哋過嚟現場呢邊再詳細了解下。OK，咁我哋呢集視頻咧就分享到呢度噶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拜拜。